應該就喺屋企睇美國對呢一個澳洲嘅。咁但係呢，始終都係出咗嚟食嘢啦。就今日就去食呢一間係我哋其中一個最喜愛嘅菜式啊，就係印度自助餐，有3粒星㗎，睇下幾有情調。間餐廳就係咁樣啦，第一次嚟㗎，未嚟過啊！講真，好舒服㗎，卡位啊，好似去太平館咁樣。咁啊，再睇下嘢食先。咁啊，好啦，咁啊幾舒服啊，幾通爽。真係第一次嚟㗎，未嚟過㗎。有嘢飲啦。有茶啦，睇下有冇芒果雪糕先，因為我個女成日中意食印度餐，其中一樣嘢就係中意食嗰啲芒果雪糕。呢啲係應該係甜品嚟㗎，呢間是但係咯，啲蔬果。喂，印度原來有湯飲㗎喎，第一次見。係啊，森巴舞啊，巴西唔知幾時打咧。有炸冬甩啦，我叫又唔知叫乜嘢。咁啊，試幾嚿先啦。咁啊，呢度有個飯啦 ，veg 嚟嘅，都有其他飯啦。都好多碟喺度喎，同埋好滿啊啲嘢，因為而家上早12點嘅啫。OK， 攞少少呢個先。食印度餐我唔係淨係食佢辣啦，即係食啲香料啊。呢個就係魚啦，應該。呢個咧有 orange chicken 嘅，點解？平時叫叉燒雞，但係今日睇呢個叉燒雞就個顏色唔似叉燒，佢其實叫做潘多利啊 chicken 得嗰個。好多飯啊！呢度又有個叫做唔知咩雞飯啊，係咁嘅色嘅。咁我又試幾羹先 ，OK。咁呢度有butter chicken 咧，最中意嗰個咧，有魚咖喱啦，有馬沙拉啦，羊啊，攞個羊同埋攞個 butter chicken 先。我畢落去個咖喱羊好多料啊，個 butter chicken 睇落去都 OK 啊。So far 個印象都 OK 啊。我哋去開中意食Mountain View 嗰間咧，好逼逼夾夾嘅，呢度就好闊落，好通爽啊，同埋好舒服啊，卡位坐。我攞咗呢啲啦 ，butter chicken 攞個羊，叉燒雞，另外有個雞飯又同埋個齋飯，樣試下。印度餐梗係要飲埋個冷點汁啦，真係啊！第一次食印度餐有 orange chicken 啊，美式嘅中國菜，通常喺邊間度有得食啊？係啦。食 burrito 呢雞好滑 ，butter chicken OK 啦，係嘛？其實味道上次嗰間正，個咖喱羊都 OK。嗱，so far味道咧，我就覺得上次我哋去 Hayward 呢條片啊，嗰個就好食啲味道。當然咧，嗰度又平啲，但係少款式啲。我個女咧就話 orange chicken 好食，咁要上一上去啦，攞一嚿試下啦。佢講呢個 butter chicken 咧，個雞就真係咁味道真係順適咗啲。最後有冇落汁算？翻去點嗰個冷食。我覺得我中意有骨黐住骨嗰啲啊，因為我覺得佢個樣咧係有少少似嗰啲瘦肉程度嘅肝啊。我個女真係好鍾情呢一個 orange chicken 啊！一樣有中國人嗰度食啊！我有杯茶啦。呢個撚咧睇落去啦，就好鬼薄啊，好薄皮不過有一眼。真係笑死我！我以為呢個係蝦碌啊，有冇攞個蝦碌啦？喂，佢隔離有燉蛋喎。咁先至知道大劑，呢個一定係甜品啦！真係第一次咧飲印度媽媽整嘅印度湯，我真係唔知咩湯嚟。聞落去有少少似嗰啲墨西嗰啲嗰啲湯，係嗰啲咁嘅。聞落去就真係好似好吸引、好酸嗰隻味道。飲落去就真係酸酸澀澀咁樣，有少少都唔係太曳咯，要習慣下咯。以為呢隻係蝦公啦，拎咗翻嚟係甜品啦，咁而家食係咩嚟啦？我又唔似係冬甩嗰啲咁嘅嘢喎，我係好 open to any 嘢食嘅。咁但係呢嚿嘢咧，麵包唔似麵包，但係啲味道好又唔係甜，有少少酸，好重個 spice 味啊！我以為甜品，甜品又唔似甜品，真係唔知咩嚟㗎，唔掂我唔食㗎啦。佢個 pudding 幾滑喎，佢又唔係太甜，幾好食喎，係得㗎喎。Buli 啊，原來啊〜今日係有波打㗎 Santa Clara 啱先同我哋講咗啊，係土耳其隊。如果冇聽錯，應該係巴拉圭啊。翻呢間餐廳先啦，都坐得幾舒服啊，每個局促促啦，係咪？佢嘅嘢食款式都多選擇，味道咧雖然係不及我哋過去嗰1-2間好食，不過咧都尚算可以嘅，可以翻去再食。交通上算正常，除咗啱先嗰個去 Stadium 嗰個 X 嗰度就塞少少。啱先食完印度餐。咁啊，而家行下呢個商場仔啦，喺聖路西嘅，順便睇下有冇啲咩足球氣氛啦。因為話晒今日三藩市有第一場嘅世界盃嘅賽事啊，喺 Santa Clara 嗰個場館度舉行嘅。
其實我琴晚去麥當勞食宵夜呢，都見到餐廳入邊有關於世界盃嘅裝飾啊，同埋呢，佢有啲餐點啊，包括 Happy Meal 啦，都係同世界盃有關嘅，好似係送嗰啲明星杯啊。今朝去醫院睇醫生呢，見到 check in 櫃台呢都有世界盃嘅擺設啊，睇到真係好鬼雀躍啊！今日星期五係放假嘅，所以係3日嘅weekend。呢個商場呢，平時都 OK 多人流嘅，今日就少咗啲人，有啲香腸仔包包好食。唐人啊都要買3蚊一個包啦，買啲大盒6個幾7蚊，唔係太貴啦。哇，幾多公仔？哆啦 A 夢喺上邊啊！叉燒包喎，有高達啊！好得意啊呢個。行到而家當然極之失望啦，一啲世界盃風都冇嘅。而家又玩啲咁樣嘅玩意啊，個件會做嘅。係呢輪又興呢一類型嘅中國雪糕，不過幾好食嘅。哇！晒世界盃啊，好似我哋啲忠實球迷，梗係要講下波衫啊！我記得嗰陣時94年世界盃我都買咗啲慶祝美國舉辦世界盃嘅球衫嘅。後生嗰時又中意着件波衫出街。但係老咗覺得有啲貴，意大利慘啦，連續2屆都出線唔到呢世界盃啊，真係好可惜啊！因為足球強國會淪落到咁樣嘅地步。9蚊，我又唔係貴喎，好似鹹蛋超人嗰啲色咁樣。我呢頂帽都幾款仔喎。呢個墨西哥啦，琴日隊冧咗韓國啦，1-0啫。不過墨西哥門將咧屢救險球，幾靚。Sakura 都冇乜足球氣氛㗎啦，有啲波衫買下啦。順便又去呢一間啦。美國有啲熟面口，知唔知係邊個啊？如果唔睇呢個，我真係唔記得佢啊。Usopp 啊嘛，呢度都有跟揼啊。我女兒而家係中意 Miffy， 係幾得意。呢度好似 for 啲couple， 啲蛋糕真係幾吸引嘅。對面又有嘢睇喎。Something strange in your neighborhood。我有嗰個啦，變拳頭嗰個。宇宙金剛。哇 ！Macross 啊！呢個我屋企有啊。佢有揸嘅咩？一條輝。啲 Pokemon 卡啊！呢度仲有好多啲 Pokemon 卡。其實呢間檔攤都好多嘢睇㗎，有 card games 啊，日本、美國嗰啲啦，美國 Heroes 啊，甚至乎日本模型啊兼超合金都有，電視遊戲機都有嘅，大家 Citadel 嗰啲都有得買。呢啊，喂，渣古，哇呢個賣49蚊啊！變形金剛嗰啲超極少變形啊！嗱話咗啦，啲模型啦，嗱459蚊，冇草啊呢個，好大盒有啲模型現成砌咗喺度。呢度有啲 Miku 啊，Gundam Miku 嚟㗎。點解？因為睇到哇5萬蚊一個呢個。其實今日人流都算幾冷清嘅，即係平時呢個摩我相信係多啲人嘅，不至咁少人。啱先睇咗結果啦，美國咧就贏啊澳洲2-0咧。呢一間咧就係賣啲日本嘅家居啊、make up 啊，或者啲美容嘅產品啦。Mainland 中國又去呢一間，入邊都有啲嘢睇嘅，有時不過啲嘢幾貴。又係 Alshima 啲模型車，頭文字 D 啊，哇30蚊啊！喺 Walnut Creek 嗰間係平啲㗎。而家去咗小西貢啊，買越南嘢食啊，20% off Happy Hour。呢間就未食過嘅，我哋買 to go 啊，因為可以慳翻貼士。Shopping mall 就行完啦，結果就揾唔到類似奧海城嗰啲世界盃氣氛喎。如果有人陪我，都會去試下三藩市嗰啲 pub 撞下啲氣氛啦。諗住翻屋企唞下食下晚飯啦，結果之後咧就發生咗一件事啊！咁諗住他條翻屋企唞一陣間，沖翻個靚涼，食埋啲隔夜魚生做晚餐。嗰晚咧我就大劑啦，我自己咋半夜3更咧做咗700次嘅 Ramble 啊！唔知大家明唔明係咩意思呢？我就真係唔知道食咗咩污糟嘢啦，因為嗰個晚餐呢，我哋成家都食咗啲隔夜嘅魚生嘅。
奇怪在呢，就係得我一個肚屙啫喎，可能我自己嘅腸胃真係 sensitive 咗啲啦。不過以後都係食嘢要小心啲啦。今次灣區大舊週末世圍行下食下呢，又講到呢個為止先啦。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啦，下次再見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